變成肝癌嘅話，喺治療方面，我哋有啲咩嘅選擇，同埋有啲咩注意嘅事項呢？今日肝炎、肝癌知多啲嘅主題就係肝癌治療的乙肝管理。我哋好榮幸可以邀請到臨床腫瘤科專科梁廣全醫生做我哋分享嘉賓嘅。Hello，Doctor Lang 你好，係啦，我哋要見面啦。嗱，一間咧啊 ，Doctor Lang 啦，會為我哋講解一下呢個肝癌啦，同埋乙肝患者喺呢個嘅癌症治療中啦，同埋完成治療之後有啲咩特別要注意嘅事項。咁大家如果有啲相關嘅問題嘅話，歡迎大家咧就喺我哋嘅 comment。嗰度留言啦，我見到好多朋友咧都已經好踴躍啦，等緊我哋呢個 live 啦開始，係啦，我哋而家正式開始啊，大家唔使心急，記住俾多啲 like 啦，同埋咧就分享俾啲 friend 啦，一啲同路人咧一齊咧去支持佢哋喺抗癌道路上咧可以一齊咧勇敢面對嘅。好啦 ，Doctor Lang 啊，不如我哋咧首先講下呢一個嘅肝癌嘅狀況啦。喺香港嚟講咧，佢算唔算係喺呢個十大嘅一啲嘅名列前茅嘅一啲位置咧？阿 Kina， 咁其實肝癌咧係好常見喺香港，我會話佢長期都喺五大當中嘅。咁我哋睇翻2018年嘅醫管局嘅數字咧，咁就講緊係有差唔多1700宗左右嘅新症。咁而當中男士嘅比例是高啲嘅，咁男士同女士嘅比例大概係3:1左右。嗯，肝癌咧，其實佢嘅高危因素喺邊度咧？因為大家都知道，即係呢一個頭先你嘅數字都見到係一個比較名列前茅啦，五大啦。佢嘅高危因素係咪同個血液傳輸有啲關係嘅咧？係啊，因為咧，我哋知道咧，乙型肝炎咧喺香港好常見。咁事實上，乙型肝炎咧喺譬如南中國，譬如廣東啊、廣西啊、福建呢一帶都好常見嘅。我哋睇翻香港嘅數字，平均嚟計100個人當中有9個咧。就有機會係乙型肝炎帶菌者，都算高嘅喎，算高㗎。咁最常傳播嘅途徑就係媽媽生細蚊仔嘅時候感染俾細蚊仔。咁當然好似你咁講，佢亦都可以透過血液或者體液傳播嘅。咁我哋知道有乙型肝炎嘅病人咧，佢本身患上肝癌嘅機會係比普通人高嘅，講緊高100至200倍度嘅。咁所以喺香港嚟講，呢個係最常見嘅原因。另外，除咗呢一樣嘢之外咧，其他常見嘅誘因就包括一啲丙型肝炎啦。另外就係酗酒啦，譬如飲好多酒精嘅人士啦，又或者係有陣時就同一啲所謂同肝即係毒害肝嘅一啲致癌物質，譬如好似係一啲叫做黃曲霉毒素有關。咁呢啲但係相對嚟講機會就冇乙型肝炎咁普遍啦。嗱頭先講到乙肝啦，係即係其實嗰個數目都幾厲害喎。如果有乙肝嘅朋友患上肝癌，就會數以百倍計添啦，係。咁其實肝咧有好多唔同種類嘅疾病噶嘛。咁其他嘅譬如一啲嘅慢性嘅肝炎，會唔會都係一啲嘅即係肝癌嘅一啲嘅前奏嚟嘅咧？可以咁講，咁我哋就要睇翻，譬如乙型肝炎咁計啦，咁佢好多時就係頭先我講過啦，因為媽媽生細蚊仔嘅時候有機會俾感染到俾細蚊仔，咁但係你話佢幾時係會演變成為肝癌呢？咁其實你話我哋好多時咧，譬如睇翻香港嘅數字，我哋平均咧就大概60多歲就有機會揾到肝癌喺嗰班病人當中，但係事實上我哋見到有啲病人咧，可能係20多、30歲已經發現有肝癌。咁所以咧，基本上我哋如果睇翻好多唔同嘅指引或者唔同專家嘅呼籲，如果有乙型肝炎嘅病人咧，一定要好好控制好自己乙型肝炎，最好有專科醫生跟進，定期去睇下佢嗰個乙型肝炎嘅控制得好唔好，佢肝硬化嚴唔嚴重嚇，咁亦都需要定期驗血，譬如睇下個癌指數、甲胎蛋白有冇高啦，有冇話定期做個超聲波，有冇及早發現個肝癌，去及早去醫治咯。嗯，頭先你講話20多、30歲都已經有肝癌，嗰啲會唔會係先天性，即係遺傳嗰啲居多嘅咧？其實大部分嘅原因都係因為乙型肝炎引起嘅。你話會唔會有啲所謂可致癌嘅一啲遺傳性基因引起嘅肝癌呢？其實就文獻嘅記載就唔高嘅。咁所以咧，我哋基本上我哋建議咧，最主要就係集中。係一啲乙型肝炎帶菌者，我哋需要咧係參與個定期嘅篩查，咁啊並且最好有專科醫生跟進，去睇住佢嗰個乙型肝炎嘅控制得好唔好，有冇進食一啲，譬如有冇食一啲抗病毒嘅藥物啦，
個肝硬化會唔會控制得好啊？咁呢啲全部都好重要嘅，亦都對於嗰個肝癌嘅治療有個正面嘅影響嘅。嗯，呢、這個就好睇嗰個病人本身佢一個嘅主動性啦，同埋對於自己嘅警覺性啦，尤其是係乙肝嘅帶病毒嘅患者嚟講咧，佢都要即係多啲去 check 啦。好似阿 Doctor Liang 你所講，但係咧我又想問一下，其實咧。肝炎或者係肝癌本身有冇一啲嘅病徵咧？嚇，有啲人成日都話：喂，塊面黃啊，啲眼黃啊，嗰啲就已經係即係一個好好嘅先兆啦。你要快啲去 check 下啦，咁樣。嗱，我哋分開兩樣嘢啦。嗱，譬如你話肝炎咧，我哋都分開急性肝炎或者慢性肝炎嘅。譬如急性肝炎，就譬如大家聽過啲甲型肝炎啊。通常就是急性啊，食錯嘢嗰啲啊嘛，係啦，又或者之前有一輪新聞有講有個同老鼠有關啲霧型嘅肝炎啊，嚇、哦，咁呢啲通常急性肝炎咧，佢嚟得比較急，可能咧個人好快就有發燒啊、面黃啊、腹痛呢啲症狀，好短時間會出現。咁呢啲一般嚟講咧，亦都喺一個適喺一個合適嘅治療之後咧，佢係會好翻嘅，即係佢會痊癒嘅。咁呢個就係急性肝炎嘅特點。嗱，至於你話我頭先講過嘅譬如話 Hep B 或者 Hep C， 即係我哋講緊乙型或者丙型肝炎咧，呢啲咧我哋叫慢性肝炎。暫時嚟講咧，尤其是我哋講緊乙型肝炎咯，我哋今日主題佢係終身帶菌嘅，暫時係冇藥物可以所謂斷尾嚇。咁變咗咧，佢一開始嘅時候咧係可能完全冇症狀嘅，但係因為去到中年嘅時候，頭先我講過啦。因為嗰個肝受到個乙型肝炎所影響，佢不停咁發炎，就機會出現一啲所謂纖維化，所謂叫肝硬化嘅情況。點解我哋醫生叫佢肝硬化呢？就係話呢班病人如果有需要開刀做手術嘅時候，個醫生真係揾隻手摸落去肝嘅時候，真係硬㗎，佢係真係硬嘅，因為佢受個纖維化影響，比普通嘅正常健康嘅肝臟為之硬，所以我哋叫做肝硬化。實際上佢背後代表咧就係一個肝臟機能衰竭嘅情況。因為肝臟咧係一個人體嚟講一個最大嘅內臟器官，咁佢有好多作用嘅。佢固然係排毒啦，佢幫手，譬如話紅血球老死之後咧，嗰啲佢會將佢分即係嗰啲紅血紅素分解成為嗰個膽紅素或者我哋叫黃膽素，然之後經由嗰個十二指腸排出去體外啦。咁亦都佢製造好多瓊血蛋白啊，製造好多白蛋白啊。咁所以如果你話症狀嚟講咧，一開始個肝癌形成嘅時候，佢可能毫無症狀嘅，因為佢本身佢係一個好大器官儲備好足夠。但係當佢譬如個腫瘤越嚟越大，影響嘅地方越嚟越多咧，有機會影響肝功能嘅時候咧，咁譬如佢又有機會，譬如出現黃疸啦，即係人會黃啦，或者眼白會黃啦。咁另外就有機會咧，就譬如因為佢嗰個白蛋白不足或者瓊血蛋白不足，個人好容易瘀啊。或者個人會水腫啊、肚水又會有引起腹脹啊呢啲症狀咯、啊。其實咧，我哋知道，譬如我哋講翻肝癌為例啦，癌症咧，我哋通常嗰個嘅概念都係分開四期啊。肝癌嚟講咧，因為頭先你講到個肝咧，其實你見到佢嗰個結構上或者係物理上都有變化。咁除咗話佢有冇擴散之外，會唔會睇埋佢嘅肝嗰個情況而分開唔同嘅期數嘅咧？所以咧，我哋好多時肝癌嘅病人咧，我哋要同時處理兩個問題嘅，尤其是乙型肝炎引起嘅肝癌。第一咧就係肝癌本身啦，好似你咁講，我哋需要了解佢影響範圍啦。通常我哋分開一二三四期啦，即係去表示佢影響範圍啦。咁但係都好重要咧，我哋要了解埋佢個肝硬化，即係佢肝功能，因為都會直接影響我哋治療嘅選擇嘅。咁啊，所以譬如喺我哋嘅情況嚟講咧。譬如我哋可能會套用唔同嘅系統，譬如有啲人會用啲係一個叫 BCLC， 就係西班牙即係巴塞隆納嗰邊嘅一個分類系統。亦都咧，我哋本身香港大學咧，亦都有我哋嘅分類系統，就會將嗰個腫瘤嘅分期，即係影響範圍，再連係埋佢個本身嘅肝功能去定嗰個所謂治療方案嘅。即係唔係淨係單一睇佢擴散嗰個情況嘅，再睇埋個肝功能而定嘅。好啦，咁啊定咗佢嗰個嘅期數咧，會唔會係一個幾關鍵影響嗰個治療途徑咧？因為嗱，譬如肝癌嘅，成日都講話治療癌症可以切嘅地方就切啦。咁喺肝癌嗰個情況嚟講，手術係咪第一線咧？定話都要睇翻個期數而去定，可能係藥物治療行先咧？
都是手術為如果你話在早期，我哋講緊第一、二期，甚至乎第三期，在一些合適的情況底下，我哋都可以考慮做手術切除嘅。不過我哋就要同時留意埋佢肝功能啦。假設我哋有兩個第一期嘅患者，佢就係得一粒嘅啫，好細。咁如果佢嗰個肝功能正常，佢肝硬化係正常嘅話咧，咁我哋好簡單做一個切除嘅手術，切咗個粒嘢，或者連埋佢附近嗰、那個誒嗰一段嘅肝攞正常嘅肝攞走已經可以啦。但係調翻轉頭，佢係第一期嘅患者，但係如果佢同時嗰個肝硬化係非常嚴重嘅話，可能要切除咗部分嘅肝，已經唔足以維持佢日常個正常嘅運作嘅話咧，咁呢一批病人就可能要考慮一個叫做肝臟移植或者近親移植，即係要考慮咁樣嘅情況，直情連個肝都要換走咗佢啦。咁呢個會有影響。咁如果你話去到中期，譬如話講緊佢有即係多發嘅肝內轉移，又或者佢已經入侵咗肝嘅啲血管，咁通常呢啲我哋就定為嗰個叫中期。咁要睇下佢嗰個所謂嗰個肝內轉移嘅分布嘅情況，如果可以做手術嘅，我哋仍然會考慮做手術嚇。亦都部分就算佢入侵咗血管咧，都有機會做到手術嘅，因為始終香港咧喺呢一方面嘅發展係比其他地方做得好嘅。咁但係如果真係俾外科醫生睇過唔適合做手術嘅話咧，咁呢啲情況我哋就會考慮即係好多局部嘅治療方法。包括可能是射頻消融，大家可能聽過，就是我哋一支針入去，然後發放啲高頻嘅去電死或者藉係啦，就係所謂叮熟個瘤啦，或者我哋微波消融啦，亦都可以考慮立體定位嘅放射治療去電死個瘤啦。都唔得嘅話咧，咁我哋就可能要考慮，譬如有啲人所謂聽過叫打大髀針啦，意思咧就係話喺嗰個股動脈，即係大髀嘅動脈嗰度咧放一條導管。直接去到肝動脈嗰度，然之後就注射一啲化療藥去個瘤嗰度，咁呢個咧就我哋叫介入式嘅化學治療啦。咁亦都新式啲嘅，我哋有啲叫做介入性嘅放射治療。我哋一樣經由股動脈放一條導管去到腫瘤嗰度，但係今次我哋放嗰啲咧就係玻璃珠嚟嘅。有啲玻璃珠嘅大細咧就係好細嘅，佢就會停留喺個腫瘤嘅微小管裏邊。就個玻璃珠裏邊就有啲高能量月90嘅放射性同位素。去殺死嗰啲壞細胞咯，哦，係啦。咁如果當然去到後期，如果真係有病，真係離開咗個肝啦，已經去咗其他地方啦，譬如去咗肺啊，去咗肝啊，去咗骨啊咁樣樣咧，咁我哋就真係以一個藥物，就好多時咧，而家我哋最新嚟講咧，我哋嘅選擇可以係標靶藥啦，可以係免疫治療加標靶藥啦，或者兩隻免疫治療，咁呢啲都可以考慮作為一個一線嘅治療嘅。哇！咁頭先咧聽阿 Doctor Lang 咧短短嘅介紹，都起碼一隻手都數唔曬喎嗰個治療方案。很其實係好個人化啦，睇下佢嗰個肝功能啊，同埋睇下佢嗰個擴散嘅程度而定啦。不過我就諗緊咧，譬如講緊乙肝嗰個情況，由乙肝演變成肝癌，因為乙肝本身佢唔會淨係局部影響某部分嘅肝，佢成個肝都可能受影響噶嘛。咁所以咧喺乙肝演變肝癌呢一個治療，會唔會係用藥物行先多嘅咧？我哋同一時間咧，除咗我頭先講嗰啲抗腫瘤治療之外咧，我哋同樣會話，即係個抗病毒嘅藥物治療都同樣重要嘅。因為好多研究，包括本地研究，都係話，如果我哋能夠控制好嗰個乙肝病毒咧喺身體嘅情況咧，亦都係對嗰個肝癌治療係一個正面嘅影響嘅。咁所以我哋都係需要一啲有效、一啲比較副作用少嘅乙肝藥物。抗病毒的藥物去控制個乙肝病毒，因為其實而家我哋有很多不同的乙肝病抗病毒的藥物，有第一代、第二代、第三代。咁當然可能新啲嗰啲就會個效果好啲啦，出現抗藥性機會低啲啦，副作用譬如話影響嗰個腎功能嘅機會，或者影響嗰個骨質疏鬆機會又會低啲啦，可以長期服用嘅。但是咪雙管齊下嘅，即係話咧，我哋同時去控制乙肝個病毒嘅時候，亦都同時去治療個癌症噶嘛，係咪啊？係啊，兩者唔會相沖嘅，係咪？兩者，所以我哋就要揀一啲好嘅抗病毒藥物，減少嗰、那個即係副作用咯。兩樣嘢咁重要嘅，因為事實上調翻轉頭，我哋有一啲譬如抗腫瘤嘅治療都有機會，譬如尤其是我哋講緊啲免疫治療、標靶治療，有機會咧都會影響嗰個所謂。乙肝的控制的，所以如果你不吃抗病毒藥物呢，有機會增加它的乙肝復發機會，所以我會說抗病毒
嘅藥物同埋抗腫瘤嘅藥物都係咁重要嘅。嗯，咁個難度似乎都幾高下，因為嗱喺普通，我唔知道用普通呢個形容詞正唔正確啦，或者係非乙肝引致嘅一啲肝癌啦，佢可能個治療你可能啊，我專門我對付個腫瘤嘅啫，我頭先譬如講嗰啲消融術啊，篤入去。電死佢或者係叮熟佢，咁就已經搞掂。但係你喺治療乙肝演變嘅肝癌咧，同時要兼顧埋嗰個佢乙肝嘅病毒，你又唔可以有一啲嘅副作用，又唔可以相沖到。所以咧，我就諗緊一來治療嘅難度啦，第二係治療個時間會唔會都係長啲嘅咧？就好睇嗰個腫瘤影響範圍啦。咁當然啦，譬如好簡單，譬如如果個病人係因為酗酒引起嘅肝癌，咁可能佢當然就唔需要食抗病毒嘅藥物啦，嚇。如果佢肯戒酒嘅話，咁我哋就集中處理好嗰、那個腫瘤嘅治療已經 OK 啦。乙型肝炎嘅病人咧係複雜啲嘅，點解咁講呢？就算你話佢好早期發現咗，做咗切除嘅手術，但如果佢唔好控制乙肝嘅話咧，佢亦都會係嗰個剩低嘅肝出現個新嘅腫瘤機會都會比普通人高好多嘅。咁變咗好多時咧，佢可能兩三年就會出一粒新嘅，兩三年出一粒新嘅，係佢咁樣樣情況。咁所以喺呢個情況底下咧，我哋強調乙型肝炎嘅病人，就算好早期嘅肝癌做咗切除手術之後咧，第一佢仍然要控制好個乙型肝炎，第二佢哋都要繼續做好個篩查，因為佢其他就算佢係第一期都好，佢其他個肝嘅地方其他嘅地方出現個新嘅問題機會其實都好高嘅，嗯，都係一不留神就變咗有機會就。變成一個很嚴重的後果。係，頭先你講嗰個篩查咧，佢哋嗰個嘅密度要幾多咧？即係譬如一啲嘅非乙肝引致嘅肝癌，佢可能我自己推斷啦，可能係半年做一次。咁但係可能乙肝嗰啲嘅朋友，佢可能係要密啲，可能幾個月就要做一次咁樣係咪咧？我諗有好多有唔同好多指引可以去參考。不過我哋一般嘅建議，譬如你話。係佢本身佢冇肝癌嘅，佢成日乙型肝炎帶菌者，我哋都需要佢每年可能去定期驗血睇下個肝功能啊，去睇下個癌指數、甲胎蛋白啊。如果佢本身已經有肝硬化，可能要定期做嗰、那個fibro scan 去睇下嗰個肝硬化有冇惡化啊。咁亦都咧係都需要定期做超聲波，可能六個月至一年做一次，去確保。冇個肝有冇出現啲唔正常嘅腫塊啦？嗱，如果佢已經係肝癌嘅話，咁佢就算康復之後咧，我諗唔單止超聲波，我哋可能係需要電腦掃描，係一啲比較準確啲嘅方法去睇清楚有冇一啲復發嘅或者一個新問題嘅機會咯。嗯，所以變咗係咁樣嘅話咧，其實係乙肝引致嘅肝癌，佢嗰個嘅。復發嘅程度，因為頭先你都講到話，可能佢治療好之後，都可能間唔中有兩三粒又會再出現嘅時候，佢嗰個復發嘅機會率可能係高啲啲嘅咯，係咪都？係啊，可以咁講。如果佢比譬如你話傳統嚟講，譬如你話，當然我哋又要睇佢乙肝嘅控制好唔好啦。係。咁但係普遍嚟講，以前嚟講啲人會覺得乙肝引起嘅肝癌會比起譬如丙肝引起的肝癌嘅預後係差啲嘅。咁但係我哋個點樣可以做好啲呢？就係首先都係嗰句啦，要控制好乙型肝炎本身，控制好佢個肝硬化。咁並且如果當然係有腫瘤嘅，我哋希望及時發現，因為始終越早發現咧，醫好嘅把握嘅機會就越高啦。嗯，跟住咧，我哋不如從一個正面啲嘅角度去睇啦。我哋講到一個嘅復康嘅階段，因為而家有咁多種嘅治療方法咧，其實咧就即係只要大家去配合。同埋頭先阿 Doctor Leung 講到好重要一樣嘢，就係睇下你譬如飲開酒嘅，你好中意酗酒嘅。如果你繼續酗酒嘅話，肝都始終係受罪噶嘛。咁所以睇嗱你個本來個生活習慣啦，如果樣樣嘢都配合好啦，咁我嗰個嘅肝癌嗰個情況控制得好，甚至乎咧已經去到一個嘅治癒嘅水平嘅時候，咁嗰個本身嗰個乙肝嘅病人，佢可唔可以咁樣去理解就係話？啊！我肝癌都醫好咗咯 ，OK 控制都好，咁我乙肝都冇事咯喎，咁可唔可以咁樣去理解嘅咧？唔可以㗎，因為始終乙肝係終身大菌啦。頭先有講過，咁所以就算你話佢做咗切除手術，或者係嗰個肝癌已經受控制都好啦，佢仍然需要係抗病毒嘅藥物，因為成個肝其實都仍然剩低個肝仍然係受緊乙型肝炎影響嘅。咁
咁所以咧，佢亦都係需要咧保持良好啊生活習慣啦，亦都可能要多少少注意，尤其是有啲病人好中意，譬如做完手術之後就用中藥去調理啊。哦，係喎。係啊，咁中藥當然係有佢嘅好處啦，但我哋都了解到有一啲中藥都會影響肝功能嘅，咁呢樣嘢咧就要尤其是肝帶菌者要多加留意。咁同埋都避免一啲傷肝嘅藥物啦，同樣道理啊，傷肝藥物或者食物都係需要小心留意嘅。係啊，因為我都聽過有啲病人咧，譬如佢癌症治癒之後，就好似阿 Dr. Lang 話齋，佢揾中醫去調理，咁咧又唔敢去話俾西醫知，因為驚住西醫咧就會有啲嘅評論啊，或者係即係覺得唔係太好啊咁。咁我覺得係咪喺呢一方面，其實都要大家要坦誠相對嚇，你想做啲咩嘅治療，或者你想食啲咩藥物又好，食物又好，都要即係坦白啲同醫生去交流。咁就會即係唔會影響到嗰個康復嘅進展咯。係啊，咁其實我哋最緊要有陣時候都係要開心見成嚇，就唔使驚話怕醫生知道啊，你食中藥會唔會唔開心啊，或者會鬧啊？你會唔會唔開心㗎？你我又比較 open 嘅呢方面嚇，咁其實我寧願佢話俾我聽，我知道佢用緊啲咩，咁可能會更加好。你收收埋埋，咁啊又唔係你，因為你真係用緊㗎嘛嚇，你收埋係。冇對成件事冇幫助嘅，我覺得。如果係好嘅，咁當然我都非常高興，我等佢高興啦。咁但係如果真係出咗問題，我哋起碼都知道啊，有冇啲其他嘅可能性咧？除咗我哋啲西藥之外，嚇有陣時都係我哋及早知道嗰個點解有啲咩嘢會有機會影響肝功能，都係重要嘅。係。頭先咧，我即係之前問你，譬如話個肝癌醫好咗，係咪等於乙肝已經 OK 曬，唔使理咧？呢個就係即係否定咗啦，因為乙肝係終身噶嘛都。咁調轉頭啦，譬如個乙肝咧，我控制得好嘅時候，亦都唔等於嗰個肝癌嗰方面我又可以唔使理咯嚇。咁啊大條道理咁可以又去繼續於走，咁啊唔得噶啦。咁即係話咧，其實係嗰個喺復康嘅道路上咧，其實個乙肝嗰個嘅抗病毒藥係咪都要 keep 住去食，等佢長期處於個低水平，就等嗰個肝癌唔會有機會俾佢復發咧都。冇錯啊，尤其是譬如你話佢已經係確診咗肝癌嘅病人咧，一般我哋建議咧嗰個抗病毒藥物都係需要 keep 住繼續食嘅。就算佢完成咗所謂嗰個手術嘅療程，或者係放射治療，或者係藥物嘅療程都好啦，嗰個抗病毒藥物我哋建議都係要繼續嘅，因為亦都好多譬如話。譬如你話一啲電療啊，又或者係標靶治療或者藥物治免疫治療啊，我都講過係有機會增加乙型肝炎復發嘅機會，咁變咗係需要用嗰個抗病毒藥物去控制住呢個情況。嗱，乙肝咧，我哋就不能講話係斷尾啦，或者根治啦，佢終身。但係肝癌咧，肝癌可唔可以用呢個根治嘅概念嘅咧？可以嚇，尤其是我哋講緊早期嘅病人，譬如我哋講緊第一期、第二期嘅病人咧，其實根治嘅機會都好高嘅，好高嘅嚇。咁當然啦，如果你話個病人已經去到一個叫做冇辦法啦，冇辦法根治，譬如嗰個去到擴散嘅情況，咁喺呢個情況，我哋就係個藥物希望就係提升整體嘅存活率啦，並且係確保個病人生活質素為個目標咯。咁但係啲新嘅免疫治療研究當中咧，我哋見到都有機會有大概一至兩成嘅病人咧，係有機會有個長久嘅控制。咁但係當然呢啲咧就係要係需要多啲嘅數據去睇啦。嗯，就係咁樣。冇錯啦。生活上咧有冇啲咩嘅小貼士？點解我睇表咧？因為即係要準備定去幫啲網友問問題。我問埋呢一個啦，佢哋譬如真係喺個復康嘅過程上面咧，乙肝嘅因乙肝而去導致呢個肝癌嘅朋友，佢生活上都要檢點啲啦。有冇啲咩特別要注意嘅事項咧？其實同普通市民一樣，咁一定係良好嘅生活習慣，譬如話係均衡嘅飲食、適量嘅運動、充足嘅睡眠，係絕對係一個保持身體健康關鍵嘅因素。如果有乙型肝炎的病人就要好好管理好自己乙型肝炎，定時吃個抗病毒藥物，也都是定時需要去 check, 去篩查，去看看有沒有新的問題，這些都是非常重要，還有盡量避免一些有機會傷害肝功能的藥物或者食物咯。所以大家咧唔好成日話冇傷肝冇傷肝，其實有些嘢咧係會傷肝嘅嚇，飲酒那些咧就戒曬佢啦，吸煙嗰啲全部都戒掉佢，就為之咧一個良好嘅一個生活嘅質素啊嚇。
好啦，咁誒阿 Doctor Lam 其實好多問題嘅，咁咧啲問題都好有質素添嘅，因為嗰啲嘅網友咧，佢哋好詳細去羅列出佢哋一啲狀況啦，同埋有啲數字咧，我都會係幾好奇，都想知道一啲嘅，即係譬如睇一啲嘅肝癌啊，或者係一啲嘅指標咧，究竟算唔算高咧？咁第一條咧，頗為長嘅呢個問題，我慢慢去讀出嚟咧，等阿 Doctor Lam 去拆解一下嚇。咁佢咧就講到好好啊，你非常之有禮貌呢位網友，佢話阿 Kina 同埋梁廣全醫生你好，你好。媽媽咧就超過80歲嘅啦，確診肝癌，家人啊老人家咧就係堅持就係話棄治啊。咁啊，即係 keep 復診，哦，即係一啲舒緩治療啦嚇。咁尋日糖尿科復診，陪診家人就指醫生話肝癌指數有40000多，係啦，呢個正正就係我都想問嘅40000多，聽落好似好高啊。由於未能夠直接問到醫生解釋一般指數應該以多少做參考，請幫忙分享經驗。咁佢下面咧有幾個小問題嘅，第一。肝癌指數有40000多，係咪好驚人咧？不如我拆解咗呢個嘅疑難先好嗎，讀得啦。簡單嚟講咧，我哋直接啲講就我哋唔係醫數目字嘅，咁無論係44400，其實唔重要嘅，我會話唔重要嘅。你話40000本身呢個會比正常值係高，因為我哋正常值一般講緊細個10左右啦。哦，咁啊爭好遠喎都。爭好遠，事實上係。但係你話40000係咪好高呢？咁我亦都好多病，譬如我最近見有病人，佢嗰個癌指數係講緊20幾萬嘅。二十幾萬。我哋都見過有啲再高啲，去到200多萬，我哋都見過嘅。哇，係。係啊，咁所以。即係後面多個零㗎。係啊，係啊，好多個零啊。咁所以你話喺呢個情況，我哋咪單靠個數字就決定係個情況嚴唔嚴重呢？就唔係。咁我哋會睇咧，首先都係嗰個病嘅影響範圍啦。亦都係頭先好重要，就係話個病人本身嗰個意願，我哋都係需要尊重嘅嚇。咁變咗，我建議咧，佢都係可能需要同主診醫生了解翻佢嗰個實際嗰個腫瘤嗰個影響範圍啊，有冇啲咩媽媽可以接受嘅治療可以考慮啊？咁並且係以保持媽媽生活質素為最大嘅前提咯。係啦，呢個咧就承接住頭先所講嗰個生活質素嗰個問題啦。佢都問到話，而家嘅生活質素同埋精神都唔錯嘅，但係放棄治療咧，身體將會有啲咩變化係？嗱，我諗當然咧，冇人可以預知未來嘅。咁但係如果你話當嗰個肝功能進一步受削弱嘅時候咧，咁有機會出現嘅症狀，頭先我講過就可能有機會出現面黃啦。有機會引起腳腫啊、腹水啊，咁呢啲比較常見嘅。咁當然咧，亦都肝臟係一個好重要嘅消化器官啦。咁變咗好多時病人都會有啲食慾不振啊、消瘦嘅情況。咁呢啲就係常見嘅症狀。咁但係唔係表示啊媽媽一定會經歷所有呢啲症狀咧？亦都唔一定嘅嚇。咁啊變咗都要睇翻實際嗰個進展。如果有啲咩症狀，咁醫生亦都會用翻一啲合適嘅藥物。去緩解啲症狀嘅，可以放心。係啦。咁另外佢都有問到話，即係而家都未知嗰個嘅 size 啦。我相信佢講個腫瘤 size 同埋有冇擴散啦。嚟緊應該有啲咩特別留意個身體個反應啊？即係好似頭先阿 Doctor Lam 所講嘅，即係有冇啲水腫啊？有冇啲特別嘅一啲嘅轉差狀況？咁就一定要揾翻個主診醫生去跟進喎，係咪？係啦。另外就係我如果譬如。媽媽或者屋企人本身都想了解多啲嗰個腫瘤實際嗰個情況，咁佢可以考慮做電腦掃描啊，或者正電子電腦掃描啊，了解下個病到底而家影響範圍會淨係肝啊，定還是係一粒定係好多粒啊，定還是有冇影響肝以外嘅地方啊？咁然之後俾媽媽了解清楚，然之後再做一個決定，睇下點樣去做啦。咁希望 Doctor Lam 頭先所講嘅一啲嘅資訊可以幫到呢一位朋友啦，亦都希望咧，好似佢咁講嘅，就係話媽媽係好堅強嘅，希望咧佢可以繼續咧就走下去，勇敢去面對同埋治療嘅。好啦，咁另外一位朋友咧個問題都好詳細嘅，佢話我有乙型肝炎好多年㗎啦，但係喺政府每半年驗一次血，最近半年前話蛋白質過低，跟住即刻又驗埋尿，再驗多次血。然後一個月復診，自己打電話去普通科見醫生，醫生睇電腦報告又話冇咩大事，跟住到翻今個月，即係半年之後嘅今日，
再抽血驗肝功能就話紅血球過高，想問下紅血球過高有問題嗎？是不是肝功能受損呢？肝功能是不是不正常呢？如果這樣的情況之下，我需不需要叫醫生轉介他去廣華醫院看專科肝病？首先呢，因為始終嗰個我哋嘅問題都係當然我相信佢係盡量好詳細話俾我哋聽，但始終有陣時候我哋都要直接睇個驗血報告先知道係咪實際上講緊同一件事。譬如在呢個情況嚟講，佢一開始話個蛋白質比較低，可能唔知係咪講緊嗰個所謂血裏邊嗰個血清蛋白。如果你話血清蛋白低咧，就某程度上表示可能係同個肝功能衰退或者肝硬化可能有個關係喺度。咁變咗醫生可能就要再做一個跟進，睇下會唔會係佢個蛋白低係因為譬如係流失，譬如係尿屙走咗啊，定係事實上製造嗰方面有問題咧？咁如果報告話冇乜問題，意思係表示冇流失啦，定係是製造都冇問題咧？咁呢啲我未必可以答得到。咁變咗都係可能需要請教翻即係主診醫生。然後或者是有個直接的報告給我們看，我們才會了解多些。同樣道理，正常來說照計就跟個紅血球就沒有太大關係的，但是會不會是說膽紅素或者所謂黃膽素偏高呢？因為如果你說我們說肝功能的時候，我們最重要看就是分別是以前我們叫黃膽素，但現在很多時人都叫膽紅素，就是都是說 bilirubin 膽紅素啦，另外就是那個瓊血指數啦，那個白蛋白啦，這些全部我們或者那些肝酵素這四樣東西都是我們釐定的肝功能好與壞的標準。那會不會它真的在說紅血球過高啊，還是是說膽紅素過高呢？這裡我就未必答得到了。如果它真的在說紅血球過高的話呢，那就其實就沒有太大問題的。紅血球就跟肝功能沒有太大關係的了。你說紅血球過高很多原因，會不會是它譬如有些人它喝得水少變成血比較結令到紅血球過高啊，定還是它真的一個骨髓的製造紅血球的能力不知道為什麼高了，那這些就可能要再進一步去研究了，但就未必跟乙型肝炎有什麼關係。所以要知道那個詳細嗰個嘅連結咧，就要揾翻主診醫生去詳細詢問一下啦。係，係啦。另一位嘅朋友咧，佢就話家人86歲，仲有肝癌腫瘤大約6公分，醫生建議立體定位電療，但係患者唔想用電療，請問有啲咩有效嘅治療方法可以考慮呢？病人亦都係乙型肝炎帶菌者同埋高血壓啊，正正就係我哋今日呢個題目，同埋佢嘅家人都86歲，都算係年紀比較大，有啲咩注意咧？要係啦，咁當然啦，第一件事我哋會考慮就係嗰個腫瘤嘅位置啦，呢個非常之重要嘅。如果6公分嚟講都算係比較大嘅，即係定義上我哋點為之大咧？大過5公分，通常我哋覺得係比較大噶啦。咁但係仍然咧喺個別嘅情況，如果健康好好嘅，可能都仍然可以考慮做手術，但係呢啲就要徵詢翻手術科醫生意見。如果你話佢唔會考慮做手術嘅話咧，咁變咗如果你話6公分嘅腫瘤，我哋就唔建議做一啲微波消溶或者係射頻消溶嘅，因為個腫瘤太大啦，我哋好難即係消熟一個咁大範圍嘅。咁變咗我哋嘅首選咧，的而且確咧就係立體定位嘅放射治療，因為有啲研究就係話喺呢個情況，我哋嗰個講緊嘅局部控制係接近90%嘅，其實係一個好嘅選擇嚟嘅嚇。咁當然啦，佢可能亦都有佢副作用，變咗病人可能唔係咁想。咁如果你話除咗呢個選擇之外，有冇其他選擇咧？咁我哋就可能諗其他嘅嘢啦，包括就係頭先我講過啲介入性嘅化療啦，可能佢仲唔想啦，因為你立體定位放射治可能做一兩個禮拜做完。但如果你話打大比針，所謂介入性的化學治療，可能要一兩去做一次，不停咁做，可能更加冇興趣。另外一個選擇就係可能喺啲當然未必公立可以提供得到，就係一啲叫乙90微球體。頭先我講過一啲我哋所謂嘅體內嘅放射治療啦，咁當然呢個可以考慮啦。如果呢啲都唔考慮嘅，咁會唔會藥物方面，譬如係標靶藥或者免疫治療，會唔會作為一個舒緩嘅治療可以去考慮呢？咁呢啲就要由主診醫生同大家傾翻啦。這個立體定位電療咧，譬如佢家人86歲咧，其實承唔承受到嘅咧？
當然如果我哋 信任醫生嘅話咧，我哋事前咧都係要做足嗰個電療嘅設計嚇，評估咯，係咪？評估係啦，因為譬如你話六公分係大，但係相對亦都要好睇佢個位置。我哋最重要就係剩低唔受電療影響嘅肝夠唔夠咧？譬如有冇700毫升或者800毫升以上咧？如果有嘅話，其實呢個電療應該好安全嘅，因為始終我哋講個肝嘅儲備好足夠啦。只要我哋有一個足夠嘅正常嘅肝去應付嗰個身體需要咧，咁其實就唔使擔心個電療電嗰六公分嘅腫瘤嘅。係，咁所以要睇下嗰個評估嘅狀況咧，而再做一個決定啦。係啦。好啦，另一位朋友啦，佢話本人60歲，肝癌轉移肺部，分布喺左右肺大約2cm 同埋3粒，係咪適合做電療咧？本身服用標靶藥有9個月啦。咁當然呢個咧，我哋要實際上咧都係要去請教翻主診醫生。嗱，雖然佢講得好清楚，就話兩邊個肺就總共有3粒，咁，但我哋都要了解一下嗰3粒個位置嚇，都係好重要嘅。嗱，技術上咧，我相信係做得到嘅，技術上嚇。不過執行上值唔值得做，有冇更好嘅方法？即係要衡量一下副作用，又或者係有冇咁嘅需要咧？譬如已經食緊標靶藥，咁呢啲可能就要請教翻主診醫生啦。呢位朋友即係佢問開轉移咧，其實都講下嗰個肝癌，其實易唔易轉移去其他嘅器官啊，或者部位嘅咧？當然，如果你話時間一耐咧，佢係仍然有機會有擴散嘅。咁但係好多時喺我哋好多即係專係醫肝癌嘅醫生嘅角度咧，其實最重要咧。我哋都係控制肝內嘅腫瘤係最重要嘅，因為大部分病人最終咧都因為嗰個肝功能嘅衰竭或者肝臟腫瘤、肝內腫瘤引起嘅併發症而過身嘅。反為你話轉移咧，一般嚟講咧就通常就影響到嗰、那個譬如話生命危險嘅機會咧，相對嚟講比較低。即係簡單嚟講，我哋最主要係針對控制肝內嘅腫瘤。並且係盡量維護翻嗰個肝功能，就係首要目標。咁譬如喺呢個情況，會唔會係佢經過9個月嘅治療之後，剩係3點嘅問題？所以有醫生提議佢會考慮即係做一個局部治療去增強局部控制咧。咁呢啲可能要同醫生商討翻啦。係，另外一朋友咧就啱都有啲問題問嘅，佢話咧佢係乙型肝炎嘅人士啦嚇，今年45歲，其實好後生嘅喎，嚇有咗好多年嘅乙型肝炎啦，但係應該去邊度揾專科醫生去跟進咧？定話係揾私家嘅醫生點樣揾啊？咁同埋佢話咧，佢冇專科醫生跟進嘅，佢多數都係去旺角去廣華醫院喎，睇普通科半年驗一次血咁樣嘅。嗱，咁即係咁當然啦。如果你話普通科，即係家庭醫生啦，我哋歸類嚇。咁其實家庭醫生跟進都可以嘅。咁當然，如果你話佢個肝功能控制得唔好，咁佢可以考慮請佢嗰個普通科醫生或者家庭醫生轉介，譬如一啲內科，譬如腸胃肝科嘅醫生去跟進啦。咁通常我諗政府都係好多即係好多醫院都有肝科嘅，即係所謂腸胃，即係唔同叫法啦。有啲人叫腸胃肝科，有啲人直接叫肝科或者叫腸胃科。咁但係都係一個內科去睇嗰個乙型肝炎嘅問題，好多醫院都有嘅其實。係啦，所以就即係第一線就可能揾家庭醫生去做一個轉介啦。係啦，咁當然如果佢去私家，當然都可以啦。私家亦都有好多即係腸胃肝臟專科嘅醫生啦，咁亦都係可以去幫助係去睇佢個情況嘅。另外一個問題咧，我自己都覺得好有興趣嘅。佢話坊間咧有好多補肝片啊，可以食啊。有啲咩食物對個肝臟有保養作用？哇！呢、這個老一輩咧就成日話以形補形啊，啲豬潤嗰啲就可以幫到手喎。係呢、這個從呢一個嘅即係專科角度又點睇咧？喺我哋嘅角度咧，就如果你針對乙型肝炎病人，唯一可以補肝嘅嘢咧，就係抗病毒嘅藥物。係啦，至於食物嚟講咧，基本上或者其他啲成藥嚟講咧，好多話標榜自己有補肝嘅作用咧，咁其實就個數據都係比較薄弱嘅，我會話嚇咁樣樣，咁變咗佢可以請教翻醫生啦嚇，即係瞭解翻嗰個所謂嗰啲所謂補肝藥嘅成分係咪真係有幫助，就係咁。
雖然我話一般個幫助都係好薄弱嘅，咁但係始終都係要睇翻邊只。係啦，最重要都係問一下醫生咧嗰個專業意見啦。係。咁另外有位朋友就話咧，已經有脂肪肝大約10年㗎啦。所以定期做超聲波檢查，而家市場上有一種新超聲波機 Fiber Scan， 比傳統超聲波機檢查更加多詳細數據，係咪咧？係咪需要咁做咧？另外，常服用中藥啊，會唔會傷肝影響到肝功能啊？這個中藥頭先啊 Doctor Lang 都講少少，都可以一間都可以詳細啲講。不過頭先即係講呢一個新嘅超聲波機啊 ，Fiber Scan 啊，係咪應該去做呢？嗱，針對脂肪肝嚟講，最重要即係解決脂肪肝嘅方法咧，其實最重要係做運動。係啊，係減肥。係做運動，係啦。咁啊，其次就當然係即係戒一啲比較肥膩嘅東西啦，嚇咁樣樣。咁至於你話 Fiber Scan 咧，佢本身就唔係一個治療嚟，係一個檢查嚟嘅。咁就好多時候我哋都會用到，最主要評估翻嗰個譬如脂肪肝引起嗰個所謂肝硬化嘅情況嚴唔嚴重啦，嚇。咁咁當然如果有需要嘅話係可以做嘅，嚇咁樣樣。咁呢個我強調一個檢查嚟嘅啫，就唔係一個治療嚟嘅。咁樣樣，咁至於你話中藥係啦，咁啊當然我唔係一個註冊嘅中醫啦嚇，咁事實上我哋亦都了解到有好多中藥都有機會影響肝功能，大家可能有時都聽到有啲孕婦食安胎藥，跟住然之後就出現一個急性嘅肝衰竭啊，可能要換肝啊，大家可能都時有聽聞嚇，咁啊變咗咧如果你話，最重要咧就都係要同中醫了解翻，就話譬如要話俾佢哋聽，我話我有乳型肝炎喎，變咗你我哋呢一服藥當中會有啲藥有機會影響肝功能咧，可能了解翻，譬如某一啲藥，譬如川連啊嗰啲咧，可能係影響肝功能比較多啲嘅話咧，就可能要注意一下。係，既然呢位朋友問到呢個脂肪肝咧，其實都我哋之前都有討論過下嘅，脂肪肝同肝癌中間嗰個嘅關聯有幾大呢？因為譬如頭先我哋講乳型肝炎患上肝癌嘅機會比平常高好多啦，咁脂肪肝聽落脂肪肝啫，啲人可能會覺得冇問題，因為我做下運動減肥咪得咯。但其實佢都有個危機或者危險性嘅，係咪咯？都有嘅，一啲好嚴重脂肪肝咧，佢都會一樣有機會引起肝硬化同埋肝臟腫瘤嘅，係有機會。咁但係始終嗰個關係當然就冇乳型肝炎或者丙型肝炎咁強啦，嚇。咁變咗就我會話脂肪肝都係需要治療嘅，都係需要注意嘅嚇。咁啊，但係就你話我哋個目的就唔係為咗防癌嚇，而係本身脂肪肝亦都會引起好多其他嘅啲綜合代謝病噶嘛，有好大關聯，譬如糖尿啊、血壓啊、心臟病呢啲都係需要注意噶嘛嚇。咁同埋就脂肪肝亦都係一個比較。你話乳型肝炎，始終我哋有藥物控制啫，但係我哋冇藥物斷尾。但調翻嚟脂肪肝咧，只要我哋靠自己做運動啊、剩啊，其實好多時都有機會有個改善嘅空間嘅。係啦，要睇下你嘅動力啦，做多啲運動咧，令到個脂肪肝唔脂肪啦，係啦。好啦，咁啊，另外一位朋友就問啦，肝癌細胞轉移至盤骨應該點樣治療？同時係咪會增加骨折嘅風險呢？點樣去預防呢？手術後體重下降了好多，點樣增磅呢？第一樣嘢，咁如果你話針對骨轉移，咁當然有需要嘅話，如果你話嗰啲骨結構已經出現咗比較脆弱，甚至出現咗骨折嘅情況，要做手術啦。治療上面我哋基本上都係，如果係因為肝癌而引起骨轉移，我哋最重要都係點樣控制好肝癌。咁變咗都係要請教翻即係專科，譬如腫瘤科醫生睇下，譬如標靶藥、免疫治療藥邊樣比較合適佢啦。亦都因為有骨轉移嘅關係，我哋好多時都會考慮可以打骨針啦，去鞏固骨絡，減低嗰、那個骨痛，減低嗰啲併發症嘅情況嘅嚇。咁至於你話仲有一條問題係嗰、那個，佢就講到咧嗰、那個嘅體重下降咯。體重下降係啦，點樣去增磅？係啦，因為始終佢都係肝臟腫瘤，都係一個比較虛耗性嘅病，好多時病人都有個消瘦嘅情況，亦都肝臟係一個好重要嘅消化系統，亦都係好多時有食欲不振嘅情況。喺啲合適嘅情況底下，我哋會考慮可以開一啲促進食欲嘅荷爾蒙，可以係幫助佢去促進嘅食欲。
咁亦都咧，佢可以考慮咧，就係即係有啲即係譬如針對肝病用嘅營養奶嚇，因為始終咧唔係隻隻營養奶都啱用嘅，因為如果你話始終咧，如果係個別蛋白質太高嘅話咧，亦都係會增加個肝嘅負擔，因為好多時咧肝咧都係負責將嗰個氨基酸去分解嘅，咁變咗好多時咧就要如果尤其是肝臟腫瘤嘅病人咧，我哋建議可能要考慮一啲針對肝病用嘅營養奶，去補充佢嗰個卡路里啊，或者其他啲營養養分咁樣樣咯。係啊，有足夠營養先可以打仗噶嘛，係咪？係。好啦，嗱，要證明我哋真係一個現場直播咧，我想講就係話，頭先啱啱咧，我哋解答咗一位話去廣華醫院去睇症嘅一位病人咧，佢有個追問啊。佢又想問多個問題，就係佢近排咧成日都瞓唔著喎，係咪個肝開始受損發作而影響到瞓唔著咧？會唔會影響個睡眠質素嘅咧？又哦，呢啲就好多時有啲中醫嘅概念啊，會唔會肝火盛啊咁樣樣啊？咁我會話即係簡單嚟講咧，喺我哋嘅角度就失眠有好多原因嘅嚇，本身佢個精神。即係情緒方面會唔會好緊張啊？或者生活個工作壓力啊？呢啲都會全部都有影響嚇。咁當然，如果你話當然如果佢個身體冇乜異樣嘅，咁我相信就未必需要太過擔心。咁但係如果你話有啲人佢覺得啊，佢個瞓唔著原因係因為肚脹啊，脹住瞓唔到，或者腳腫，有啲人真係會因為咁樣，咁就唔同咁講法啦，咁就要盡快睇醫生啦。咁當然啦，就算你話失眠如果好嚴重，嚴重到一個點係影響佢嗰個日常生活嘅話咧，佢都可以同佢嗰個普通科醫生講翻，睇有冇需要做一個合適嘅轉介咯。希望可以幫到你啊，有覺好瞓係好重要嘅。好啦，跟住呢位朋友咧就都好詳細嘅條問題，佢話咧本人今年係83歲，男性，有乙肝已經25年，前10年喺私家專科醫生度覆診。後嚟呢15年咧就轉到伊麗莎白醫院專科覆診，伊麗莎白醫院專科門診開出有一隻藥啦 ，anticaver， 我唔知係咪咁樣讀啦嚇，係啦，讀得啱我啊，就俾佢咧就係長期服用。有屯門專科覆診親友話，佢嘅醫生話可以2日食一次，每次一粒，請問係咪可以嘅呢？另外呢一隻藥長期服用係咪安全？有冇副作用嘅咧？又會唔會傷腎啊？佢問傷腎，唔係問傷肝喎。係啊，因為佢個腎功能係正常嘅咁啊。OK， 佢頭先提到係一隻第二代藥物 Entecavir， 咁啊，因替卡位咧中文名嚇。咁因替卡位咧的而且確喺初期服用，尤其是有機會影響嗰個腎功能嘅。咁好多時咧。我會話有一啲腎功能唔好嘅病人，佢本身腎功能出現問題嘅病人咧，可能要減量嚇，咁、可能所以佢話佢有親戚可能隔日食一粒，但係如果佢腎功能正常咧，喺冇其他原因情況底下咧，我唔建議佢自己私自減量嘅，我建議標準嘅份量都係每次0.5毫克，即係每日一粒咁樣樣。如果佢真係需要減量咧，我建議佢都係覆診嘅時候同醫生講，了解翻點解需要減量啦。有冇需要減量啦，同埋佢可唔可以減量嚇？因為你無緣無故咁樣去減自己嗰個所謂藥物份量咧，有機會影響嗰個乙肝控制嚇增加。雖然你話因替卡位出現抗藥性機會都係好低，但如果你私自咁樣減個量咧，會唔會影響到呢樣嘢咧？我哋唔敢講。係啊，呢個好重要啊！即係我哋成日都話咧，唔好聽你親戚朋友啊，或者隔離啊陳太、李太佢哋話：喂，食呢隻藥咧，唔使食咁多喎。咁你唔好淨係聽隔離陳太、李太佢講啦。可能佢根本佢有糖尿病，影響咗個腎，你又唔知道，所以佢被迫減量啫。你又唔好陪佢一齊去減量。絕對係啊，因為每個嘅藥方咧，或者你食幾多藥咧，都係一個因應翻每個人嗰個狀況而定嘅。咁醫生一定有佢嘅原因嘅。係啦，咁啊另外一條咧就係、是、請問。乙肝帶菌者嘅每年檢查是否只需要包括以下呢幾項？一 HBV DNA（ 括弧即係乙型肝炎病毒脫氧核糖核酸濃度測試）。第二係嘛？好詳細，佢好準確嘅係。lab 都未必寫得咁詳細。冇錯，第二就係 ALT， 即係谷丙氨酸轉氨，係啊，咁啊，阿 Doctor Lang 已經知啦。第三咧就係 HBEAG 啊，乙型肝炎 E 抗原，第四 AFP
甲胎蛋白，頭先阿 Dr. Leung 都有提過啦。最尾一個超聲波掃描檢查，係都 OK 嘅。但係我唯一嘅 comment 咧，就係佢肝功能嗰度咧，如果你話就係驗一項肝酵素，就可能少咗啲。係，咁我哋建議可能就係、是通常我哋會建議驗埋嗰個黃膽素同白蛋白啦，起碼都嚇。咁、通常佢哋都係一個組合嘅一個肝功能，咁通常佢都會係驗兩三隻酵素，連埋個黃膽素同埋嗰個白蛋白。咁如果你話私家嚟講，一般嚟講驗都係可能300-400蚊。咁嚇，反而你話就係驗一隻，其實可能都要百幾蚊，其實唔係爭好遠嘅啫。所以自己考慮一下啦，成個嗰個 package 嚇。好啦，咁啊繼續啦。咁我哋剩翻咧幾分鐘嘅時間，我哋爭取時間問埋餘下嘅問題啦。本人原位癌喺大腸擴散到肝，發現嘅時候係第四期，兩邊肝總共有8粒腫瘤，已經做咗12次化療，腫瘤縮小但冇殺死。腫瘤科醫生建議做手術，但外科醫生不同意。另外，腫瘤科醫生表示，如果不做手術，最多得5年壽命。想問是不是一定要做手術呢？有什麼建議呢？這個呢我們都很想解答這個問題，但是我們很重要呢就要了解那8粒的位置、到底是不是、我想都是手術科醫生都希望能夠幫到病人，但他們就會從他們自己角度出發，是不是他有沒有信心拿完那8粒呢？如果他覺得自己拿不完的，那就個手術就變了在他們角度就不是那麼值得去做了，這樣咯。咁所以好多時呢個咧就需要咧，其實係腫瘤科醫生同埋個手術科醫生直接對話，了解翻個實際情況，咁就會唔會係因為有好多變化喺當中嘅嚇？咁譬如你話會唔會譬如佢首先係咪真係八粒啦？如果佢當佢真係八粒，佢可唔可以譬如切咗剩譬如6粒，剩低2粒，會唔會射頻消融啊？有冇其他嘅選擇啊？咁呢啲咧都係要去考慮嘅。至於你話嗰個平均之後嗰個存活率或者個中位數啊嗰啲咧，譬如好似呢位朋友咁講，嗰啲只能夠作為一個好籠統嘅參考嘅啫。就算醫生咁講話，當然我唔知道醫生係咪 exact word 係咪真係咁講啦嚇。就算佢真係咁講咧，你都唔使太過擔心嘅。呢個係一個中極其量一個中位數嚇。我會話，如果在我哋嘅角度啦，如果你話能夠做到手術切除咧，我都相信即係五年嘅存活機五年存活嘅機會咧，可能講緊大概係3-4成左右啦嚇咁樣樣。咁所以就當然，如果你話做唔到手術，當然個預後可能冇咁好，但係都唔代表話一定唔可以活多過5年，因為始終呢啲都係一個平均數。咁大家有類似嘅情況，大家唔同嘅存活率加埋，再除翻開，先得出一個所謂平均數嘅啫。咁永遠都係只能夠作為一個籠統嘅參考，就不能夠作為一個金科玉律，咁又唔需要太過介懷嘅，我覺得。我簡單一個追問啦，因為頭先阿 Dr. Leung 都不下一次講話，好重要睇嗰個腫瘤喺咩位置啊嘛。咁、那個肝咧，會唔會係喺個即係好深入喺裡面嗰個位置係比較難搞啲嘅？喺外圍嗰啲應該比較容易啲去處理，係咪？當然係啦，嚇、咁譬如好簡單，佢大部分腫瘤都係好表喺比較表面嘅地方，咁佢切除嘅時候就會簡單好多啦。調翻轉佢係好深入嘅位置，喺好正中心嘅位置，咁可能咧手術未必好適合，因為佢可能要犧牲。要為了切那粒很小的腫瘤而犧牲很多正常的肝組織，那就未必做得到。在這些情況有沒有其他的方法呢？譬如是射頻消融啊，又或者是放射治療呢？那這些是值得去探討，也都不是說很簡單，就是1-2分鐘可以解答得到的問題的。好了，我們做了兩條問題，我們挑戰它先。乙型肝炎帶菌者啊，佢係咪容易引致肝癌呢？其實我哋開始嘅時候已經講過下嘅嚇。每年定期檢查，中意每個禮拜飲啤酒2-3次，同埋威士忌酒啊，屬於多唔多喎？哇！呢、這個、我相信都其實係咪應該都要戒一戒酒會比較好啲咧？係啦，如果佢已經本身有乙型肝炎咧，我哋建議就唔好飲㗎啦。基本上簡單一句，就算係普通人冇乙型肝炎咧，咁我哋都會限制住嗰個酒精每個禮拜嘅攝取量嘅。譬如根據有個即係英國嘅 WineSec 一個叫 Wine and Spirit 嘅 Education Trust 嘅指引咧，咁基本上男士一個禮拜咧。建議就不超過21個單位，
女士就不超過14個單位。係啦，跟住就問咩為之有一單位，咩為之14個單位？冇錯啦，咁通常我會話正常嚟講，可能講緊一杯正常份量紅酒大概是兩個單位左右啦。嗯，咁即係換句話講，即係如果女士一日飲一杯是 OK 嘅嚇咁樣樣，啊男士就多少少咁咯嚇咁樣樣。咁如果你話一個禮拜喝啤酒兩至三次，但不知道他每次幾多個單位喎？係啦，兩至三次，每次喝五六支嘅，咁就超曬標啦，係咪？係啦，咁同埋威士忌又係啦，嚇，即係你話每次喝半支咁已經唔同咩？其實簡單一句啊，即係答呢條問題就乳型肝炎嘅病人，我哋唔建議喝酒㗎啦，其實嚇最多你話逢場作慶，尾喝少少就算啦嚇，好好定期咁喝我哋都唔建議㗎啦，係啦。戒酒最重要的，不用點計噶啦，基本上係啊，唔使計戒酒係啊。最尾一條啦，最近做 PET scan 發現肝有兩粒瘤，分別8.9 cm 同埋7.8 cm， 會唔會係肝癌咧？應該點樣去診斷同埋治療呢？首先咧，咁我諗一定係需要注意噶啦，因為佢係正電子電腦掃描照到，咁當然我哋睇唔到詳細報告啊。咁啊，我哋要了解到底佢會唔會係一個轉移咧？會唔會其他地方冇問題咧？就算你話淨係肝照到兩粒，咁我哋都要可能好大機會要做抽針。嗱，首先我哋要了解一下佢係咪乳型肝炎帶菌者啦，佢嘅腫瘤指數有冇高啦？咁就算喺肝裏邊都唔一定係肝細胞嘅腫瘤。喺呢度我哋今日都係集中都係講乳型肝炎引起嘅肝細胞腫瘤。咁但係事實上肝咧亦都唔止一種細胞嘅。佢有機會會係啲肝裏邊嘅膽管瘤咧，定還是一啲血管瘤咧？咁呢啲咧都係需要進一步去檢查嘅。我建議佢要盡快揾翻即係專科醫生，譬如腫瘤科醫生或者外科醫生去跟進翻嘅。嗯，好啊，咁啊，多謝曬 Dr. Leung 啊，好詳細解答咗好多好多嘅問題嘅。咁希望咧可以令到大家咧增進知識啊，知道呢一個乳肝啦，同埋肝癌之間嘅關係，同埋點樣去治療同埋跟進嘅。最緊要咧，大家咧係要積極治療，確保身體健康嘅。大家如果覺得我哋啱啱呢一個嘅現場直播呢條片段啊，非常之有用，可以幫到你，又可以幫到家人、朋友、同路人嘅話，我哋歡迎大家 share 出去啦。俾多啲心心我哋啦，同埋咧就係 like 我哋添啦嚇。咁啊，大家咧亦都可以喺癌症資訊網而家去見到呢一個嘅一個平台啦，同埋喺頭條開 live 嘅平台嗰度咧，亦都可以重温嘅。如果再想揾多個途徑咧，就可以喺癌症資訊網嘅 YouTube channel 嗰度咧，就可以揾到我哋呢啲片段噶啦。好，今日多謝曬 Doctor 啦，多謝曬，我哋下一次嘅線上直播再見，拜拜，拜拜。